呢個係目的。
就係耶穌自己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係我哋救世主。今日試下我講得好清楚，係大衛聖宗為我哋誕生咗一位救世者，佢係主我世人。佢嘅誕生係帶俾我哋救恩，所以咧，我哋係值得去慶祝。耶穌基督都係天主子嚟到我哋嘅世界上，同我哋人完全一樣。佢就係我哋嘅保障。我哋睇到佢嘅生，佢透過個行動為天主所見證。天主係我，天主想拯救我哋一個人。佢謙卑大人，我真係馬頭當中。佢個來臨咧，就係醫治我哋每一個人，醫治我哋嘅驕傲，醫治我哋嘅自私，醫治我哋本身所有罪。呢個係耶穌基督誕生我哋，佢好謙卑咁嚟到呢個世界，為我哋立個謙卑嘅榜樣。所以今日俾我哋諗，我哋喺我哋嘅現實生活當中，我哋嘅生活好多時我哋都好辛苦。我哋嘅信仰裏面，我哋吸取天主俾我哋嘅力量，去面對我哋嘅生活，去面對我哋嘅挑戰，甚至我哋嘅痛苦。有位主係啱啱好意思係主與我哋嘅同在，佢嘅誕生係與我哋一齊同行。無論我哋喺生命裏面點樣嘅挑戰，佢時時同我哋一齊，佢從來唔會離開咗我哋。所以天主係個偉大嘅天主，我哋嘅天主，佢派遣佢嘅子嚟到呢個世界與我哋同行。所以我哋諗下，我哋自己喺嗰個信仰裏面，我哋跟隨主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首先，天主想我哋改變自己，睇下佢身上有咩毛病，有咩缺點，有咩唔好嘅地方，要點樣去改變？佢就能醫治到我哋。好多時我哋心靈，你可以咧從嗰度扛住，使到我哋內心冇自由。就係呢個時刻，我都諗下，係乜嘢使到我哋內心冇自由咧？係乜嘢觸動我哋嘅心咧？所以我哋係叫耶穌基督誕生喺我哋身上。耶穌基督去醫治我哋嘅心靈，去解放我哋嘅心靈，帶領我哋嘅心靈。但係好多時咧，係我哋就係掛住太多嘅世界嘅嘢，我哋冇把天主擺喺生命嘅第一個位置。耶穌基督嘅誕生，佢
所以今日我哋從我哋心裏打開我哋心靈，用耶穌基督打開我哋心中，做我哋嘅主，而唔係